大今年的花樣潮啊！成夜燈貼綠着人調，為着你喐用太美妙。我話句希望你無謂要取笑啊！心啊我啊我覺得跳，原本我嗰個無無語調，你係唔係嘅啫？而心想你像隻鳥，喂係唔係嘅啫？英俊態度還未忘掉，我愛你睇太奇花嬌，比花嬌，比花嬌啊！真㗎，真嘅你個笑啫，冇講笑。我的心多知曉，為你一笑。哎呀呀，我暈到不得了，我要暈啦！哎呀，你唔好暈啊，人哋個個喺度食緊嘢啊！對情歌拋微笑，難道心意比不明了？靈魂已為情輕飄飄，我問佢妹，你唔係個講笑嘛？真心不話講笑啊！為着愛慕之妹，我日夜發燒，你係唔係嘅啫？時刻不見我就積壓了。又係唔係嘅啫？戀愛兩字啊，其實神妙。你千心不怕對我表，好多人喺度喎，我愛你啊！愛嗰個來會會。心相通兩指曉，緣在於一秒，許終身共歡笑。多謝。咁啊，呢首好短嘅《照大地》之後咧，我再帶一首咧，都係關於其實嗰首歌啊。